俾張支票我算咩意思啊？要我踢假波啊？唔係，我係中間人，我只係受人所託啫。你想玩我啊，定係想害我啊？你唔好以為我冧咗你就可以爬上去啊！你諗都唔好諗啊！你同我睇清楚啊！黃金有腳係我，唔係你啊！你想爬我頭，快啊！我真係唔敢諗㗎。我最近手頭緊，想抽啲佣金，你千祈唔好話俾人知。你呢個敗類，連狗都不如啊！對唔住啊，峰哥，我走先。喂！洪哥啊，你叱咤球壇20年，自從黃金有腳射失咗12碼手傷之後，你就一直未逢敵手。咁其實我哋唔好再睇啲唔開心嘅嘢。強哥啊，你對魔鬼隊連續5屆超級杯都未輸過，有咩秘密啊？秘密？邊個係領隊咪就秘密咯？咁今年嘅超級杯應該志在必得啊！你第一次做記者㗎？呢個問題做問啊？黃金有腳。洪哥，早晨。洪哥，你隻鞋污糟咗，我幫你擦乾淨佢嚇。唔使，我自己嚟。洪哥，我攞架車過嚟啊。洪哥，你咪話過呢隊波我帶嘅，我得㗎，我準備好㗎啦，我一定將佢訓練到好似魔鬼隊咁勁㗎。你個樣仲可以大波咩？收晒棚啦！唔係洪哥，你咪話我話啫，人係要面對現實噶嘛。你睇你而家隻腳跛咗，你估你仲可以靠呢4個字呃飯食嘅？洪哥，我跟咗你咁多年，你今日同我講呢咁嘅嘢，我今日唔 like 啊嘛，人係會變噶嘛。你個樣舊時好靚仔噶，你睇你而家變成個衰樣。唉，翻鄉下啦。我都養咗你20年啦，仁至義盡，還粒錢唔少㗎。聽我，你唔好太過分喎！20年前你俾咗空頭支票我，叫我打假波線到我攤腰。如果唔係，我今時今日會搞成咁。做咩啊？發爛渣？大聲啲啊！喂，聽唔聽到你哋？出邊有記者啊！陣間我叫佢入嚟啊！你估我養你20年？我想揞住你把衰口咋？你估你而家乞衣咁樣？人哋會唔會信呢？你唔好嬲，如果要怪嘅，就怪你自己貪心啫。翻鄉下啦，講多件事俾你聽嘅。敲跛你隻腳嗰班人都係我安排嘅。
射嘅。講咩話？我話波並唔係咁射嘅。應該係點射？一句說話，腰馬合一。我話腰馬合一。腰馬合一咧，喺我心目中浩氣長存嘅已故偉大武術家李小龍先生已經解釋過㗎啦。但如果你再想知多啲嘅，唔啱跟我學2堂功夫啊！咩功夫啊？睇你條款唔係去掃地嘅。掃地只係我表面嘅工作，我真正身份係一位研究生。研究生從事如何有效率地發揚少林武功嘅研究工作。呢張係我卡片。少林正宗大力金剛腿，係啊，好大力㗎。已經打打殺殺嘅，應該第2個啦。我受過高等教育嘅。錯啦！你睇嗰個女仔，靚女又點啫？我哋讀書人唔係啊！嗱，你睇，如果佢識得少林派嘅輕功，就唔使搞成咁啦。嗱，你睇。所以話武功的確係神。小姐，有冇興趣學功夫啊？你黐線！你睇下嗰邊個師奶，如果佢識得少林派嘅鐵砂掌嘅話，泊車就唔使咁愁啦。所以話武功的確係勁。靚女啊，有冇興趣？得啦，過住啦你。喂，呢條錢我都有份喎。係咁掃興啦！你又睇下嗰邊，你剪乜嘢啊你？呢幫事剪成年，走啊！走！呢條船走啦！如果個工人識得少林派嘅獨孤九劍嘅話，唔使咁理係咩？獨孤九劍好似係華山派。天下武功出少林啊，聽過未啊？功夫其實絕對適合男女老幼㗎，打打殺殺只係大家對佢嘅誤解。功夫更加係一種藝術，一種不屈嘅精神。所以一直以嚟我都揾緊方法去將功夫重新包裝起上嚟，令到你哋啲星斗市民對於武